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我不喜歡你摸我。你哋知唔知如果有陌生人想觸碰你嘅時候，你要點做啊？我不喜歡你摸我。楊湖平。彤彤生日呢一日，收到媽媽送嘅禮物，係一條好靚好靚嘅裙呢。彤彤非常鍾意呢個生日禮物，着上條裙之後，佢覺得自己就好似一朵美麗嘅花。彤彤着住條裙嚟到學校，同學都見到，都讚佢條裙好好睇啊。同學仔嘅讚賞令到彤彤更加鍾意呢條裙，一有機會就想着佢啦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，彤彤，你條裙好好睇啊！有一日，彤彤着住呢條裙喺社區嘅遊樂場玩，鄰居吳叔叔就行過嚟，一邊讚彤彤條裙靚，一邊問彤彤：我可唔可以靠近啲睇下你條裙啊？彤彤點頭答應，但係吳叔叔好奇怪呀，佢居然要揭起彤彤條裙，想睇下入面。彤彤好驚啊，佢捉住自己條裙就走開咗啦。幾日之後，彤彤喺樓下玩嘅時候，又撞到吳叔叔。今次吳叔叔就話：我呢，其實係想幫親戚屋企嘅小朋友整一條差唔多樣嘅裙，所以呢，我想邀請彤彤你去我屋企度下條裙嘅尺寸啊。啱啱開始嘅時候，彤彤覺得好怪啊，其實都唔係好想去，但係喺吳叔叔再三邀請底下，佢都係答應咗啦。度尺寸嘅時候，彤彤好配合。突然之間，吳叔叔就話啦：咦，彤彤，你條裙上邊有條毛毛蟲喎，我幫你整走佢啦。彤彤嚇到唔敢喐啊！吳叔叔居然趁機將隻手伸入彤彤條裙入面。彤彤好唔鍾意吳叔叔掂自己嘅裙同埋身體，佢推開咗吳叔叔嘅手，就即刻跑返屋企啦。彤彤返到屋企就將條裙除咗落嚟，唔想再着呢條裙啦。媽媽覺得好奇怪，就問啦：彤彤，條裙做乜嘢事啊？彤彤就話：吳叔叔話條裙上面有毛毛蟲啊。媽媽仔細檢查咗好幾次，冇發現到有毛毛蟲喎。媽媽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彤彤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彤彤就將吳叔叔做過嘅嘢全部都講畀媽媽聽。媽媽聽完之後就好認真咁同彤彤講：大人呢係唔應該同小朋友做呢啲行為㗎。以後只要你覺得件事奇奇怪怪嘅，一定要馬上同爹哋媽咪講，因為只有咁樣，我哋先可以更好咁樣保護你。彤彤點點頭，將媽媽嘅話記喺心入面。媽媽仲同彤彤講，畀衣服遮住嘅地方係任何人都唔可以睇㗎，而且都唔可以摸。如果有人對你做咗令你覺得唔舒服嘅事情，你可以大聲咁拒絕佢，叫佢唔可以咁做，而且仲要即刻話畀爸爸媽媽聽。喺嗰日之後，爸爸媽媽一得閒就會陪喺彤彤嘅身邊。如果大人唔喺度嘅時候，彤彤都會揾一群同伴，大家一齊玩。偶然遇到吳叔叔，彤彤就會拉住同伴去到人多嘅地方，唔畀吳叔叔有接近自己嘅機會。我哋不如都係去嗰邊玩啦。好啊！而家彤彤又重新着住呢條咁靚嘅裙啦，恢復返以前開心嘅樣。
佢又可以好似以前咁無憂無慮，放心咁玩啦。請你哋記住啊，你哋嘅身體都係自己嘅，唔鍾意俾人哋掂到，或者唔想俾陌生人掂到，你哋都可以拒絕㗎，好好保護自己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